秒進攻。2號3分。另外一隻2。12分2扣。喂，8號2分。1。冇12。12兩分冇2號2攻板，板係啊，8分。 8號2分，對分2次。白色仲有3個暫停。香港time out，佢嗌 time out。好啊，炒。time out 巴西。暫停。要俾埋進攻籃板深色個2號。唔見晒，所以我問一問你。因為我仲講話佢進攻板2分鐘。係啊，就係咁樣你。撳到。3號2分鐘。8秒進攻。2啊。係啊。8秒進攻。13。8秒進攻。8板。2號3分，8號進攻。
3秒12。係啊，係喎。準備8秒。20號2分冇10。準備8秒。8秒進攻，一turn 5拋。time out。進攻犯規係咪？係啊，5號進攻犯規。佢嗌係嗌咩啊control 中文譯翻係咪係控制咁佢咪咁控制攻緊，控制呢個波咁。不過有啲球證未必嗌 control，佢會直接個動作向咗呢一邊，唔係咁嘅。佢哋有打手嘅向另外一邊。我都想上球證班。冇，你上完之後你會唔想吹嘅？我唔吹，但係我想知道係咩嚟啊，咩手勢啊。上網睇。好得啊！呢個我建議上網睇得㗎，唔好嘥。即 time 剩翻一個。12 2分冇2號一個板。我真係冇打到，吹到2、3分冇。係。8秒進攻，13分。太大聲啦！呢下。後邊又唔係我啊，我冇出聲。尷尬啊！真係會。後邊嗰下唔係我知。我今日唔寫3 turn 12。3秒啊，但係唔使 fit 啦，好人。哎呀！坐低先，佢哋行先。換啊，頭先我換。3號6號。好啊。2分鐘。22分。20偷1分。唔係，呢度冇就嗰個嘛，係咪？後邊嗰個。
兩邊都有太似嘅人。12。1分鐘。2號3分。3分。哇，8號咗。剩1分。仲有一個陣。準備8秒啊！ 8秒進攻。5秒。30秒。5板。入波 time out 好啊。3號2分。time out。你哋3次。我睇時間。係啊。佢一起咗手我就嗌起咗手。好啊。係咯。咁你數緊啊嘛？應該10號。呢個會唔會太好睇？綠色 time out 用晒。你哋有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拍住，俾少少時間我好快。緊張啊！10秒。2號犯規。2號。2號嚟嘅，2號嚟嘅。對犯4次。白色天foul 4次，時間8秒。3色2號2分鐘。白色暫停。時間4秒。哇！打死人！仲有一個暫停喎。仲有一個。完咗即刻拎部 iPad 去對佢哋啊！ Yes。係啊。仲有一個暫停。有冇睇到咧？佢冇，我一轉頭先，佢哋而家要傾 form。驚佢望住我。你要對人啊！係啊。2、3、1。合理4秒。1、2、3、10、1、2、3、10同埋11。3秒。3號2分。3號2分冇。你去先啦，我睇啊。